小徑灣商業街咧，自設一個地下停車場嘅，搭 lift 可以直接上去上面嘅商業街。商業街主要以食肆為主，好似燒烤啊、粵菜啊、嗰啲西餐廳啊，同埋一啲快餐店，例如 KFC 嗰啲都有嘅。咁另外咧，可以行下逛下買下嘢嘅咧，有呢個西西弗書店啦。咁啊，同埋可以行到佢哋嘅會所裏邊咧，有啲茶室咁樣嘅。好啦，出去睇睇啊！就係好傳統嘅華潤風格呢個商業街，就係有啲似萬象天地嘅嗰種商鋪咁樣啦。今日係星期四嘅下晝嚟嘅，賣生果啦、奶茶店咁樣啦。今日本身嘅工作咧就係去踩盤嘅，天氣太熱啦。咁啊，反正又去開海邊，去碧桂園嗰邊，乾脆再過嚟呢邊咧，去喺啲商業街買支嘢飲咁樣啦。咁啊，因為今日輕裝上陣啦，所以又着背心。呢條商業街咧，一到夜晚咧，啲人就出晒嚟。小徑灣咧，確實就係一個海邊嘅樓盤裏邊咧，入住率比較高嘅。主要就係以呢個深圳人過嚟買為主。想當年咧，第一期開盤嗰時喺嗰個深圳灣體育館度開盤嘅，一日就賣晒啦，真係好誇張。咁啊，不過小徑灣有佢嘅個人魅力之處嘅，出到嚟咧有佢哋自己管理嘅一個沙灘啦，對外開放嘅，不過係由華潤呢邊去管理翻，因為你商業街都係佢哋管理。呢邊就高消費啲嘅，比起十里人灘嗰邊咧，呢邊啲商鋪嗰啲 grading 係高啲嘅。小徑灣呢邊係屬於內海嚟嘅，所以就比較海浪平靜啲，同埋呢個沙灘咧，啲沙都比較幼細啲嘅。千祈就唔好禮拜六日嚟，禮拜六日嚟嘅話咧，人多到不得了嘅會，好舒服。望翻去商業街嗰邊，呢度有個5星級艾美酒店嘅。咁我上嗰次咧就喺啲非旺季見到咧，就幾平嘅，1500幾，住一晚包埋自助餐嘅。咁而家旺季咧，我諗應該可能要2000蚊左右啦。可能華潤呢邊咧啲租咧都唔平嘅喎，2房係3500一個月。呢度咧有啲有5000蚊一個月3房。講商業嘅話咧，小徑灣呢度咧絕對係好過十里人灘嗰邊嘅。你睇啲商鋪都 grand 好多。咁當然呢邊啲消費貴，同埋呢邊咧啲租金都貴啲咁樣啦。不過你話你平時我唔係日日過嚟呢度呢餐廳食飯咧，買下餸啊嗰啲咧都可以去翻咧十里人灘二期梵高迪海嗰邊咧。樓下就好多新鮮超市啦，佢呢個價錢咧又配翻呢啲素質嘅樓咧都 OK 啦，即係正常價錢啦。純粹喺度 hea 講一下，喺度分享一下咁啊，結束啦呢個節目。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